參乎呢首歌近年喺國內好火，唱嘅係一種歷經風雨、白頭偕老嘅心情，唔係轟轟烈烈嘅激情，而係平平淡淡先係真。嗰種篤定要用普通話演繹，但保持反我地傾偈嘅語氣同你講，重點唔係賣唱功，而係點樣用一個經歷過歲月嘅男人嘅口吻，唱出嗰份守護、感恩同埋今生唔夠，來生再續嘅心情。成首歌嘅意境先捉個神。呢首歌嘅基調係溫暖、堅定、感恩。佢唔係一首情竇初開嘅情歌，而係一對老夫老妻坐喺度回望半生有風雨、有滄桑，但手一直冇放開過。你作為演唱者，要代入嘅角色係一個經歷過歲月洗禮嘅男人，把聲要厚實，態度要真摯，唔使太煽情，但每個字都要有重量，好似講緊自己嘅故事咁。逐句唱法教學。第一段開場，篤定嘅承諾，參乎管他天不長地不久，別哭因為有我把你守。感情開場要平靜而篤定，呢兩句係成首歌嘅魂。管他兩個字要唱出乜都唔使驚嘅氣魄，別哭要唱得溫柔，好似喺老婆耳邊講有我喺度咁。技巧，第一句可以唱得開揚少少，第二句收返溫柔，形成對比。有一天我們走不動了，另外一個時空再相守。感情豁達而深情，走不動了係現實，但語氣要坦然，唔好唱到好慘。另外一個時空再相守係承諾，要唱出今世唔夠，來生再續嘅篤定。第二段回憶，溫暖嘅畫面，多年前我牽了你的手，從此後我們風雨同路走。感情溫暖感恩，唱多年前嘅時候要帶住回憶嘅感覺，好似望返轉頭咁。風雨同路走要唱出一齊經歷過嘅厚重感。下雨了我為你撐傘，衣服破了你幫我縫上。感情平淡而溫暖，呢兩句係好具體嘅生活畫面，要唱得樸實自然，唔好太用力，好似講緊尋日發生嘅事咁。語氣要真。第三段，歲月感慨但唔唏噓，一轉眼就過去多年，我的臉布滿了滄桑，你的眼被皺紋寫滿，你的美依然在我心田。感情呢四句係歲月嘅感慨，但帶住感恩，一轉眼要唱出時間過得好快嘅感覺。布滿了滄桑，被皺紋寫滿係現實，但要唱得坦然，唔好稀疏，因為呢啲係一齊變老嘅印記。你的美依然在我心田，呢句係重點，要唱得溫暖而篤定，語氣要輕但有力，表示你喺我心目中永遠都靚。副歌高潮，深情嘅承諾，參乎你的手到永久，相約今生會一起走。感情堅定，心情到永久三個字要唱出永嘅感覺，尾音可以微微拉長。今生我們還沒愛夠，來生還要與你相依相守。感情全首歌最深情嘅表白，還沒愛夠要唱出愛極都唔夠嘅感覺，語氣可以放多少少唔捨得出嚟，來生還要與你相依相守。呢句係承諾，要唱得篤定從容，唔係聲嘶力竭，而係我講得出就做得到嗰種底氣。參乎管他天不長地不久，別哭因為有我把你守。有一天我們走不動了，另外一個時空再相守。感情重複開場嘅副歌，但要唱得比第一次更放更深，因為經歷咗回憶嘅鋪墊，呢份承諾更加有說服力。重複部分層層遞進，中間有重複，一轉眼就過去多年。嗰段同副歌重複嗰陣，感情要一層一層推上去。第一次唱你的美依然在我心田，溫暖感恩。第二次唱同一句，可以再放多少少心情出嚟，因為觀眾已經入咗戲。最後嘅副歌重複3次，每一次都要有唔同嘅處理。第一次喺你的美依然在我心田之後，心情篤定。第二次更放更唔捨得。第三次最從容最篤定，因為已經講咗3次，要唱出我講咗就算數嘅感覺。結尾另外一個時空再相守。感情最後一句要唱得從容而永，唔好拖太長，但要留低餘韻，好似兩個人手牽手慢慢行向遠方咁。
成首歌嘅整體處理，重點記住：一，當講故仔咁唱，成首歌有晒起承轉合，開場係承諾，我守護你，跟住係回憶，風雨同路，然後係歲月一齊變老，最後再重新承諾，今生來世，你要用把聲帶住觀眾行呢個旅程。二，你只係通關密碼，呢首歌入面所有你字都係對住你另一半講嘅。唱嘅時候心裏面要有一個人，唔一定要係真人，但要有個對象，咁唱出嚟先會入心。三，力量嘅層次，呢首歌唔係由頭爆到落尾，力量要逐段疊加上去。開場參乎管他，平靜篤定，回憶多年前，溫暖平淡，歲月一轉眼，感慨感恩。副歌參乎你的手，心情有力，結尾最從容最永。一，咬字要入心，呢首歌嘅詞好樸實，每個字都要唱清楚，但唔好為咗咬字而唱到一個個字彈出嚟，關鍵字要加重少少。管他，別哭，篤定，風雨同路，口重，沒愛夠，心情，來生，承諾，再相守永。一，唱出歲月嘅味道，你嘅演繹要有一份經歷過。風雨嘅淡定唔使聲嘶力竭，而係我行過高山低谷，但身邊依然係你嗰種篤定。把聲要口實，情感要真摯，唔好太煽情，咁先係最動人嘅參乎。祝兄弟你演出成功，唱出嗰種風雨同路，來生再續嘅心情。